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的頻道，我係 NTR。咁今日咧，請注意，本班車係往寶林站嘅尾班車，乘客請盡快上車。市區計劃。請注意，本班車是前往寶林站的最後一班車，乘客請盡快上車。咁我估呢個車有排。Your attention please. This is the last train to Polam. Please board. 咁我而家阻住車先唔好，有保留。坐低先，呢個邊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出嚟嘅編號幾多先？32.36啊！哇！後面就係康城喎。因為我唔想將軍澳嘅康城，所以我可唔可以睇下呢個車咧？將軍澳之後，然之後就本班列車以寶林為尾站，往康城嘅乘客請喺將軍澳站轉車。本班列車的終點站是寶林，前往康城的乘客請在將軍澳站換乘列車。This train will stop service at Polam. Passengers for Lohas Park should change trains at Changguano. 我唔知今日有冇 M 車。算，咁樣再算，完成到呢個得㗎。check 下幾多個先？40地面，我唔識得。我而家即刻回去填翻先。請注意，本班。M train 喎，係咩啊？605咁熟悉嘅，7216係咪啊？請各站嘅尾班車，乘客請盡快上車。不過請注意，本班車是前往北角站的最後一班車，乘客請盡快上車。Your attention, please. This is the last train to North Point. 我而家上去 as soon as possible. 邊邊啊？Lost Park 啊？唉唔理，我睇下上面嗰個編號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因為我陣間冇帶佢。坐唔到啊！又要去油塘啦！呢個決定，我連呢個編號乜編都唔知，算，咁就油塘片啦。唔好俾一個關門失敗。想問點解平平無奇嘅一架 M train 咧會咁多人喺架車度咧？
係逼唔到上第一卡㗎。我原本想坐第一卡，我係被逼到坐第二卡㗎。而家差唔多到個 server 關閉嘅時間，都仲有咁多人喺度，唔知做乜事。咁咧，我想轉移目標先，就係搞掂觀塘線先。到咗油塘之後就轉一轉觀塘，4分。我估應該係玩唔切嘅，所以應該係分咗上集下集嘅，應該係分咗上集下集嚟完成呢個 Air Train Challenge 唔係 All Train Challenge。啊，時間唔到啦。哇！用咗3分鐘先到呢個。將軍澳線路使乜咁長啊？好，我而家將目標轉移咗去觀塘線先。好，轉觀塘線。點解佢唔開九龍灣嘅？去錯地方。我咁多車站關閉咗㗎。我開去寶林河。For any inconvenience that this may cause。算啦，因為觀塘線呢有啲，算，搞掂觀塘線。算啦，我真係搞掂咗將軍澳線，係唔好半途而廢，搞掂咗將軍澳線。我佢應該到寶林，應該到坑口等等。我啱啱見到嘅17126，唔知佢喺邊。End of the Changuano line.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MTR. 佢係康城，我搞錯咗。哇！咁咧，點解我咁憎康城將軍澳呢段路段呢？就係咧，因為要5分鐘啊！見到5分鐘，即係佢啱啱先離開咗將軍澳咋。哎呀！睇下牛頭角先。我而家發現呢，有架車喺油塘，但係油塘係落咗藍田落咗啊，所以我係只可以喺觀塘等啊。咁呢，見到一架觀塘線車就搭咗佢先。唔好啦，我好憎觀塘線，而家好憎觀塘線，都去返原本嘅將軍澳線先啊，唔搞嗰個唔知乜鬼嘅觀塘線。睇下佢同我康城嚟先。佢唔坐下。
This train will not carry passengers. Please wait for the next train. 我仲可唔可以嘗試？我03日我未答過。哇！咁睇嚟我都係完成唔到今次嘅 Air Train Challenge， 咁呢，就留喺下一集再繼續完成。咁下一集呢，可能嘅車序已經唔同啦，可能全部觀塘線冇將軍澳線咁樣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俾個皮筋圖你，拜拜。